先啦。喂，喂，你好，小圓姐姐。喂，係點樣咧？分享下你嘅故事啊！小圓姐姐啊，我屋企近排發生咗好多唔開心嘅事啊，我所以上嚟同你傾下咯。我想你睇下幫可唔可以抄下主意。阿姐姐啊，我認得你把聲啊！你係咪前日你練過上梗係認得我嚟？把聲啦，就係啊，我前日揾過你㗎，我一直都練唔到咧，但係都上唔到，所以我今日咧，我日候咗咁多日，我終於俾我練咗上嚟啦。唔係啊，你唔係話聽日啊、尋日練嘅咩？哎呀，你知唔知我唔係話唔練啊，我練啊練唔到我啊。我都唔知我尋日練咗幾個，我都練唔到你。多謝阿四，你係咪你？你係咪前日練過上嚟㗎？係啊，我前日練過上嚟啊，我有嘢想同你傾下㗎。直播間婆仔，你認唔認得呢個姐姐？我好似認得佢，佢前日練過上嚟嘅呢個姐姐。有冇人記得佢啊？應該有人記得我㗎嘛？嗰日咧有個人咪話咧，咪話係如果我上嚟咧嚇，佢就鬧死我咁嘅。哦，咁你唔好提啦，你提下咧，真係有啲人記得你噶。你講你自己好啦，你唔好你唔好乜嘢啦，你唔好提起啦。你話你自己冇練過上嚟好過啦。哎呀，咁我真係好有嘢揾你㗎嘛！我同你講啦，我而家同個衰佬啊嘈到我哋差唔多要離婚啦。咩事啊？其實多謝，哎呀，天華做乜鬼啊？多謝天華吓啊！一日到黑都我加工嘅問題啊！你講你加工啊？你練上嚟原來講加工嘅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咁噶，就因為我加工嘅問題，而家搞到我兩公婆就嚟離婚咯。你同你加工嗌交係咪啊？唉，唔係話同我家公嗌交咁簡單啊！而家係因為我個老公啊，手指拗出唔咬入啊，幫住啲外人啊，霸佔我個仔嘅家產啊！你話我心都幾難受啊！你講嘅係邊個？講你加工啊？講你加工係咪？係我家公。咁你加工係你老公個老豆啊？咁你話佢外人？我老公幫住外人霸佔我個仔嘅家產，個外人咧係我家公吓，佢11年前識個女人啊11年前哦，你家公出咗軌？唔係啊，出軌喺我家婆咧係，即係喺我家公40歲嗰陣咧，我家婆就走咗噶啦。咁我家公今年都63咯。佢哋咧識個女人咧係我家婆走咗之後識嘅。哦，唔係話出軌。咁有咩問題啊？咁你家公娶個老婆冇咩問題啊？你家公係未婚噶嘛，係咪啊？你家公係喪偶噶嘛？咁你娶老婆係好正常啊。咩正常啊？我話你知啊，當年啊，我家公都已經52啦。嗰陣時咧，因為我同我老公結咗，我哋結咗12年啦，係咪啊？我哋結咗婚1年到，佢跟住咧就佢又同嗰個女人一齊，我都唔明啦。佢自己有仔有女啦，50幾勾啦，5張幾嘢啦，係咪啊？仲要勾3搭4喎。哦，嗰啲人話又要連一個小三上嚟，佢唔係小三嚟嘅吓。哦，咩小三啊？小三啊，講得咁難聽㗎。多謝三妹，多謝三妹。即係佢，你話你你家公識咗個女人勾3搭4。咁你5張幾嘢啦，係咪啊？自己有仔有女㗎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仲講真一句啊，好在佢係冇得生嘅。如果當年佢有得生咧，我絕對唔會同意我家公娶呢個女人入門㗎。佢細你家公10歲啊！當年你家公52歲啊，53歲。係啊，52歲嗰陣未退休嘅。52歲，咁佢咪得42歲？係42歲。我家公同我講咧，話嗰個女嘅係冇得生，所以咧佢咧就俾佢前夫咧就係同佢咧就係退咗婚，退咗嘅。我想問你一件事啊，點解你唔會同意嘅？咁你諗下啦，我家公嘅話，佢有仔有女噶嘛？如果佢啊又再同嗰個女人一齊嘅話，如果又再生個仔嘅話，咁無形當中嘅話，咁我老公嘅話，咁同人哋分家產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啊 K K 歌，你連上嚟查聲做乜嘢噶？可能連錯啊呢個 K K 歌吓。呢個阿姐姐，你有冇睇到啲評論嘅？姐姐啊，我睇到
但係佢睇到佢講乜嘢嘅話，但係我想講我嘅事俾你知先啊嘛。佢哋講乜嘢由佢講咯。唔係啊，咁你要睇下啲評論先得㗎。評論係講乜嘢咧？嗱，作為一個平常人，我哋都擁有去愛人嘅能力㗎嘛。咁你家婆係咪先啊？你家婆係過身啦，應該咁年輕就過咗身啦。咁難道佢一直要守落去？佢先至52歲喎。咁後嚟佢都娶咗個女人啦，冇話唔同佢娶啊。問題，小媛姐姐問題唔係喺呢度，你哋先聽我講落去先好唔好？啊，咁我都同意佢娶咗啦，唔係話唔娶啊嘛，佢咪娶咗咯。你同意佢娶咗？你嘅意思就係你同意佢娶咗？你係佢嘅長輩定係你係佢嘅後輩啊？咁你諗下，當年啊，即係我家公52嘅時候，我老公同我已經結咗婚1年，係咪啊？咁跟住咧我仲有一個姑仔噶嘛，咁佢哋兩個都唔會同意呢件事噶嘛。啊，咁你繼續講。咁你諗下啦，試問大家仔女嘅話，有冇可能我俾阿爸湊一個細佢10歲嘅阿媽翻嚟㗎？做後底乸？嗯。嗰個女人咧，我就後嚟先知道，我聽我家公講咧，就係咧喺出邊打工啦，因為咧佢冇得生啦，咁所以咧就喺出邊打工，咁啊先勾搭上我家公嘅。點會勾搭上你家公咧？啊，姐姐啊，佢哋男未婚女未嫁，係咪先？你一個喪偶，一個離婚，咁樣係咪？唉，咩喪偶咩離婚啊？我同你講啦，小媛姐姐。啊，每一個人都有婚姻自由，同埋有生育自由。係咯。哎呀，你聽我講完先好唔好啊？我今日嘅問題唔係糾結呢個問題啊，我而家唔係糾結佢呢個問題，你聽我講咗先好唔好啊？係佢而家想爭我屋企嘅家產啊！咁人哋係配偶嘛？咁聽埋你講完先啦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咁先唔知可唔可以講落去啦吓？因為嗰陣時咧，我同你講咧，我個姑仔咧，佢即係啱啱大學出嚟。先出嚟打工啫係嘛？咁嗰時候咧，我家公咧就係因為你知唔知點識佢㗎？佢嗰個女人就嚟我哋屋企咧搞圍生嚇，我家公咧見到人哋咧嚇，咁啊色心起啦。嗰個女人嚟你屋企搞幾次圍生啫嘛，係咪？就同我家公勾搭上啦。咁你話佢貪乜嘢啊？你話小媛姐姐，即係你哋冇家人，你哋睇下啦。佢哋你估唔到啊！佢貪我家公咧嗰陣時咧，仲喺單位上班有份糧，而且我家公嗰份人咧就好鹹濕，見到女人就柒硬噶啦。我都唔夠膽同你講呢啲。咩唔夠膽？呢個係事實啊嘛。咁佢只係嚟我嘅屋企搞幾次圍生嘅啫喎嚇，咁啊同個女人一齊啦，一齊勾搭上之後咧，仲上咗癮喎，仲話要同個女人結婚喎，你話死唔死啊？你點分析㗎？阿棉花糖。第一，姐姐，我想你從前日我聽過你嘅直播，當時阿豆話要懟死你。其實依家第一，我同你講嘅都係講所謂嘅道理同埋法律。第一，你家公不是你家公嘅監護人，你冇權去阻止佢選擇佢嘅另一半，因為你家婆已經係唔喺度啦。呢個係其一。其二，姐姐，我想問一下。佢依家唔係話要同你爭什麼家產，佢係攞翻佢自己所謂嘅夫妻嗰一部分，佢係有份去繼承，因為佢兩個係有結婚證嘅。第三，唔係咁噶，你聽我講埋先。第三，姐姐，你要明白，你作為一個新抱，你都冇份分，你行去干預咁多做咩呢？做乜鬼要行去干預呢啲事情，而導致你同你老公嘅感情分裂呢？呢啲係最傻嘅事啊！姐姐，你把口我亦都勸你放乾淨啲。什麼叫勾搭啫？兩個兩廂情願嘅。你講完啦係咪啊？咁麻煩你聽我講落去。本身咧，佢哋一齊之前咧，呢啲係我家公嘅銀紙，家公嘅財產係咪啊？唔係佢哋嘅婚，即係唔係佢哋婚後擁有嘅，係婚前嘅。我同你講啦，當時咧，我家公話要同嗰個女人結婚嘅時候咧，我老公兩姊妹咧都係唔同意噶。使乜佢兩姊妹同意啫？人哋自己有人哋自己嘅思想，乜結婚就要啲仔女同意？你咪有病？我想問下你，有病啊嚇！阿姐姐，我家公佢3間屋噶，咁嗰時候咧，我冇關，應該係你起㗎。
咁你仲可唔可以好好地聽落去啊？係個女人而家啊，夾硬話要攞佢啊！我家公之前咧未結婚之前咧已經咧就講咗啦，我想問一下你，佢已經轉咗俾我老公嘅名㗎。轉名未先？咁你可唔可以聽我講落去先啊？我都未講落去，你已經話我憑乜嘢唔可以爭？姐姐，你聽我講埋先。我想問你，你家公一死未啊？死未啊？咁你可唔可以聽我講落去先啊？你回答我先。佢而家未死，但係咧佢結婚之前咧已經安排好咗㗎啦。都未死，而家咧我家公反台，關你咩事啫？真係搞笑啊，姐姐。如果我冇家公冇銀紙啊，佢當時會同我家公一齊咩嚇？你唔好理呢啲啦。咁如果你家公當時冇銀紙，你會嫁你老公嘛？我同我老公咁如果當時同我家公兩碼事嚟你會嫁你老㗎。公先？咁我同我老公之前我哋自由戀愛㗎，關我家公咩事啊？咁你老公都自由戀愛嚟㗎。姐姐，我想問你家公，你明唔明啊？而家我家公咧，佢之前已經講好咗啲屋點分配啊，3間屋點分配啦。而家個女人咧就喺我家公面前咧吹枕邊風，就吹到咧話要改啊！你咪理姐姐，只要你家公一日未死，你家公都有權去改遺囑，係你嚟奪遺囑。你係叻嘅話，所以而家就係我話我老公咬手指咬出唔咬入咯。咁你如果咁認為，你咪同你老公離婚咯。你行嗰陣時人哋啲老人家啲事，我真係覺得搞笑。我開始以為你家公死狗兄喺度爭身家，家公未死喺度爭身家，你咪癲㗎你？咩我係癲㗎？如果你啊係我，就係癲雞啦！係啦，本身啲屋已經分排好晒㗎啦。咁你家公一日未死，係咪遺囑都可以改啫？我想問。你家公一日未死，你係咪有權利去改遺囑先？我問你姐姐，你有啲法律信息啦。如果你哋呢班係好人嘅話咧，你家公點都唔會改遺囑。未死已經候住啦，豆。你依家係你家公嘅老母定係咩啫？我點唔好啊？你憑乜嘢管人哋？你憑乜嘢？你憑乜嘢管你家公？你講啊！又話同唔同意人哋結婚？你憑乜嘢同唔同意啫？我哋有3棟屋㗎。幾棟屋與你冇關晒㗎，你係一個新抱，唔係你個名就唔係你㗎啦。你可以有權，但係你唔可以干涉個老人家嗰個決定。佢有冇病啊？個家公個腦有冇問題啊？個腦所以你既然喺度啊，冇問題啊嘛。個腦識分，佢而家已經有問題啦。個腦識分析㗎嘛。主要係因為你哋有問題，佢係覺得你哋唔好，佢就唔會俾你哋。而家係因為嗰個女人啊，同我家公講話要寫佢個名啊，憑乜嘢寫佢名啊？當時已經分配好晒㗎，佢係佢老婆，每個月都已經有銀紙俾佢使㗎啦。人哋依家係咪攞咗個證嘅先？人哋依家係咪攞咗個證？姐姐，其實你依家攞咗呢個證，你同你知唔知啊？呢啲係攞咗個證就係合法嘅，合法嘅話佢就可以改，國家承認佢就可以俾咗佢。國家承認嘅做乜唔係合法呢？姐姐，第一，第二，你話印地個女人貪嗰啲錢，好算你唔係為咗啲錢去睇呢？我老公當時已經講好咗啊，一間咧就俾我老公，一間俾我個姐姐，只要你家公一日未死，阿份遺囑都仲可以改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一間俾你老公，一間俾你個姑仔，咁仲有間咁寫人哋個名都好正常啊。仲有一間我家公之前咧已經講好咗話係咧。等我老爺咧百年歸老之後咧個間屋咧就俾我老公嘅，跟住咧呢間屋咧只咧就係俾佢哋3次嘅，都係為咗自己啲錢啫。你招都冇用嘅，姐姐話俾你知係按法律你走嘅，你根本第一你係毫無關係嘅與呢啲財產，第二印地你家公仲在生去改遺囑係人之常情嘅，亦都係理性嘅事情。你去干預唔到，因為你家公有你家公嘅思想。你喺度密晒再招有咩用啫？你招嘢我哋冇用噶喎，你招唔厭法律噶喎，你招唔厭你家公噶喎。你咁樣你行去同你家公講，你話你死伯父，你做咩要轉晒一隻家產俾個伯母啊？咩？你攞嘅係啦，你攞我哋咪有咩用呢？你行上去嘈有咩用呢？而家佢哋住嗰間有5層㗎，1、2、3、4都係出租㗎嘛。咁好多銀紙㗎嘛，成幾十個㗎。咁又冇你知唔知啊？嗰個人嫁過嚟咧，只要你家公見到你哋班咁嘅鬼嘢喺度嘅話咧，一分錢都唔俾你哋。咁又如何啫？人哋有幾多？然之後咧，佢每個月有我家公嘅工資啊，同埋啲租金咧，全部都俾個女人去使㗎啦。唔係冇銀紙俾佢㗎，有㗎。佢嫁過嚟呢邊咧10年，一日都冇出去做過嘢㗎。佢俾自己個老婆應份㗎喎。咁我冇話唔好話。你老公俾啲錢你覺得應唔應份先？你覺得應份嘛？
我真係覺得你好搞笑啊！你呢家個女人就係貪錢咯。你唔係你貪唔貪錢？每一個人都貪錢嘅，邊個唔貪錢啊？小燕唔貪錢咩？小燕貪錢啊！你睇下小燕一日到黑一日幾場直播，日日都上，日日都上。貪到鬼咁，我日日一收我哋幾蚊雞。都係利用佢嘅權益啫。嗱，姐姐，主要你唔好講嘢，每一句説話我都可以懟你嚇，姐姐。你係咪一日收我哋幾蚊雞啊？仲笑？抖音收嘅唔係我收。幸餘收得仲多啊！點解嘅？成日都跌落去咯。線啊嘛！佢故意嘅話俾你知。唔係，語音全部係語音識別唔到。佢故意嘅，你都係你叫貪心。佢嘅話俾你知啊！小我冇啊，姐姐佢咁有冇嘢好好講嘢，唔好講嘢講得咁難聽嚇。其實你講嘢冇而家佢一個月咧嗰個租啊都加埋得3萬蚊㗎啦。咁正唔正常？我加工嗰份咧，亦都有份退休金俾佢噶嘛，係咪啊？佢已經夠使噶啦，佢而家咧就要謀埋我加工嘅身家。嗰份屋咧已經講好咗啦，佢哋結婚之前已經寫好咗，寫咧就係8年歸老之後俾我老公嘅，寫住我老公。我想問你啊，我都已經同你講啦，姐姐。你哋班人咧，你哋做咩成日咁樣講嘢㗎嚇？因為你個人嘅三觀唔正，我就上嚟懟你咯。我個目的就好簡單，好單純嘅啫，其實。我都已經同你講咯，因為你家公未死就可以改位足咯，你講乜柒啫？依家喺度。你嘈乜柒啫？你發咩爛渣都冇用噶，你家公仲清醒，仲可以改位咗。到佢死日話唔定，改翻俾你老公又唔定。平時係咪你哋都係咁樣對屋企人㗎？我係睇對方係咩人，我就點樣對人哋嘅啫。你想你發我哋爛渣冇用噶。好難講，同你哋講嘢嚇。我做人嘅宗旨啊嚇，嗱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做人宗旨嚇，我自己揾翻嚟嘅，我自己 keep 好佢，唔係我揾翻嚟嘅，人哋俾我會多謝，人哋唔俾我冇得爭，我唔會去。你兩公都冇問題。主要你兩公婆唔係嗰啲成日謀住老人家嗰啲錢嘅話咧，同埋嗰啲屋嘅話咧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呢日讀客咧，我個衰嘅家公咧嚇死鹹濕。如果佢唔鹹濕咧，咁就你老公鹹唔知鹹濕女人。啊？你老公鹹唔鹹濕啊？鹹濕你先。我同你結婚啦，你鹹唔鹹濕啊？你老公鹹唔鹹濕啫？其實你唔衰係咪諗結婚啦？你睇下啦，如果你哋家公啊，你哋阿爸係咁樣係咪啊？呢間屋已經分配好咗啦。你老公見到你仲要係而家就咁樣，都幾廿歲人啦。幾廿歲人就唔係人。幾廿歲人唔可以用愛情。多謝呢個朋友仔嘅。咁咪仲有3搭4咯，加埋啲咁嘅女人咯。你話啦，我哋問你阿爸、你阿媽有冇？依家有冇嗰啲咁嘅生活？佢一個月都3萬租收㗎，咁佢仲想點啊？嚇！咁我想問你姐姐，佢而家又想要財產係印地嘅，咁你想點啊？你睇下我家公都幾廿歲人，臨老入花叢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以前嘅話，早將我女人掟去浸豬籠啦。你冇浸豬籠啊！你有病嘅咧。你喺古代嘅時候，嗰啲劇集入邊啫，你可能第一集你就喺度扮死屍㗎咋？呢個姐姐。你佢將個女人浸豬籠，佢話印地兩個光明正大嘅，做咩要浸豬籠嘅？如果喺古時候佢係切係咪啊？佢係我家婆係大㗎，係咪先？你一啲常識都冇嘅，呢啲叫驗房。剩得係我老公先。常識都冇，咩叫切啊？填房識唔識啊？嗰個係填房嚟㗎，唔係切事啊！你女真係啲多常識都冇喺度講，你啲小聲小弟。咁好，我冇常識，好咁啊填房。咁填房嘅話，咁你剩落嚟啲係咪？填房就唔可以生仔嘅。咁係咪我老公嘅剩得落嚟啊？嚇！咁憑乜嘢話要轉俾佢？係咪仲要寫埋佢個名喎？姐姐，我因為你我哋冇缺佢食，又冇缺個女人食㗎。呢個女人食，佢就會俾呢個女人。你女，我開始已經同你講，第一，印地係合法夫妻；第二，你家公未死嘅情況下，到死嗰日都可以去改位咗，只要你嚟對翻佢好，佢都可以改位咗。點解你未死你就開始要謀住啲身家啫？喂，佢已經話要醒咯喎，你有禮貌啲喎，喂，係咩嚇？啊咁靚女啊，佢話要寫佢嘅名啦。都話咯，只要佢未死，佢啲財產點樣分配係佢嘅事，你冇去干涉。如果我同你講，如果有得生嘅話，當初咧我老公啊同我個姑仔絕對唔會同意佢哋嘅。人哋又因為我老公同我姑仔唔同意啦，咁我家公先至分配好晒，寫好晒啦，係點樣安排嘅？佢8年之後咧點安排嘅事？姐姐，我已經同你講啦，我真係，我覺得我對人，係啊，你哋4個人。
可能係得我對任何人講嘅嘢，人哋都明，係人都明白，只係你唔明嘅啫。咁你即係證明你自己唔係人啦。咁啊，姐姐，你都話啦，唔可以威你咁你啦，叫你姐姐啦。咁我叫你姐姐嘅話，咁我哋咪同類嘅咩嚇？你話我唔係人，錯，我我同你唔同類嘅，我同你唔同類，我係永遠都講。你哋班人聽我講，只要佢一日你家公一日未死，啲所有嘅財產轉俾邊個係佢嘅意願。你作為外人，作為一個新抱，你係冇權干涉。一日到黑就係呢個你要候住我哋，候住嗰份身家，就係睇住呢個人身家嘅。有人話我如果當年佢有生咧，我絕對唔會同呢門婚事。你唔同意呢門我唔會同意婚事啊呢？門婚事嘅。你等等姐姐，你我先啊憑乜嘢唔同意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你。阿仙同景，意咩啊？ Hello，你你同唔同意呢諗下啦，門婚事我老啊？公、我個姑仔，包括我哋三個人都唔同意嘅。你覺得嘅話，我家公咁樣嘅份人係咪啊？佢係咪為咗娶呢個女人係眾門親嚟係咪啊？連啲仔女都唔要啊？咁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點解你依家你話你老公有手指拗出五拗入呢？其實我想嚟走，係想問我都未呢個問題講完㗎，咁你哋可唔可以聽我講落去先啊？你繼續招，你發泄完先啦。我唔係發泄，我今日有嘢揾上小圓姐姐，我係有嘢想同佢講㗎。你明知我都喺度㗎啦，姐姐，你都做咁，人哋係狗後你邊喺度又點啫？係咪啊？咁我都要上嚟揾小圓姐解決個問題㗎。而家係佢有埋你個姐姐啊！最搞笑啊！小娟一入正題啊，知道係佢。你入正題，你老公做乜賭歌雙向？唔係，等陣先俾佢講埋先。你老公做乜賭歌雙向？唔同你同一條船咧嚇？咁佢而家咪就係想逼我老公就範咯。之前我老公係唔同意㗎，咪就係我個搞事姑仔咯嚇。即係本身佢哋咧就話係11嗰時候咧，我家公咧就話要會死咯，為咗一份身家幾眾叛親離，全部離你我做咗先，意願啊！明白到俾佢佢話講埋先，俾佢講埋先。你姑仔又點咧？咁可唔可以我講嘅時候，你哋尊重下我咧？等我講完先，我都未講完我講一句話，你哋窒住晒，我點講落去啊？你識唔識尊重人先？你識尊重人嘅話，我就自然會識尊重你，我就自然會俾你講。俾佢講。你係想講一句，你要尊重人先，姐姐。唔係。我有鬧過你一句等你咩？俾佢。我唔係話你鬧唔鬧，我係講埋講又姐姐，我話俾你知啊，你有陣時講嘢無形之中已經鬧啦。你話我同你係同類，我嘅思想同你根本一啲都唔一樣。你話我唔係人，咁你話我唔係人，我話你唔係人，我話係人就聽得明。你係唔係人？我係咁問你啫。唔係，就算解決得到又好，解決唔到我都未講完咗，你哋插嘴，你哋覺得係咪尊重佢？俾佢講埋先嚇。解決得到又好，解決唔到都好，尊重佢，俾佢講埋先。你姑仔點咧？唔係話我姑仔點？你知唔知啊？佢成日逼我老公嚇，逼佢咧就，如果唔係咧，即刻轉咗2間鋪，全部轉晒俾佢啊！轉晒俾嗰個女人啊，然後同我哋斷絕來往啊！繼續。哦，即係佢仲有2間鋪嘅。本身我哋有3棟樓噶嘛。啊，仲有2間鋪啊？係啊。哦，繼續啊！好有錢嘅喎，佢家公真係。繼續啊！哦，原來真係。當年真係㗎，係我家公已經安排好晒啦。有一棟咧就寫我老公嘅名，已經過咗嚟㗎啦。有一棟咧俾我姑仔嘅，仲有一棟咧就係咧就係我家公咧出咗嗰陣咧嚇，佢就講咗，到時候咧出咗個銀紙咧就佢收嚇，到佢百年歸老嘅。然之後咧就佢走咗之後咧，剩低嘅嘢咧全部俾晒我老公㗎嘛。哦，繼續啊！咁咪就係咁樣分配嘅咯。而家個女人咧就喺我家公面前吹枕頭風，就話咧將來咧我家公走之後咧，間屋咧就未轉名啊，未轉俾我老公名嗰間咧，就要轉去佢嘅名度。點解你家公會咁樣做咧？唔係，阿豆俾佢講埋先。嗱，你個後媽就要求一間屋，咁仲有咧，仲要咩？仲要乜嘢？你知唔知佢間屋每個月收3萬蚊㗎啦，已經租都已經3萬蚊啦，已經夠佢使㗎啦。咁個女人咧係咪已經夠啦？係咪先？咁係你意識下夠啫。佢兩公婆人哋自己。唔係，姐姐，你都未講到重點，姐姐，你講咁耐，我都已經問你，咁點解依家你姑仔同你老公都要將你推至外邦個女人呢？係因為咧10月1嗰時候咧，咁我哋食飯啦，叫埋姑仔哋嗰一齊過嚟食飯。食飯嗰時候咧，咁我家公咧就講話將間屋咧轉俾佢個女人度，
寫佢個名。佢個女人咧要晒成棟樓，佢一個月3萬蚊個租咧，佢都仲唔知租，要晒成棟樓攞晒去幾廿萬攞晒去。咁你話咩意思啊？咁我梗係唔同意啦！你當時講好咗噶嘛？係咪啊？咁我咪同我家公頂咗幾句咯。唔係，俾佢講埋先，俾佢講埋先啊！咁樣睇喺張飯台度，你有咩反應啊？咁我肯定唔同意啦！咩反應？我梗係話唔得啦！你當時唔係咁樣講喎，做咩憑乜而家又要咁樣轉俾佢咧？姐姐，我想問一句，咁就算你家公講呢啲説話，你作為新抱，你唔應該出聲咯，出聲嘅係你姑仔同你老公咯。啊！你喺飯台度就即刻反台係咪啊，姐姐？我姑仔同我老公咧都唔同意㗎，我哋3個人都唔會同意㗎。唔係，咁但係你家公同意啊嘛，啲錢係你家公噶嘛。仲有一個問題就係話咧，你家公都幾廿歲啦，係咪先啊？人哋大你家公大佢成10年，咁以後你家公老咗啦，萬一有咩事係咪要人哋繳屎繳尿倒屎倒尿啊？你係咪幫佢倒屎倒尿啊？我問你。嚇？不如我幫佢倒屎倒尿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小圓姐姐，咁咪咯，就係因為咧，做呢啲嘅小月嚇？咁你唔係佢老婆啦，係咪先啊？仲有咧吸痰咧，吸親吸出嚟咧，用個嘴啜出嚟咧，你啜唔啜啊？嚇！小圓姐姐講得咁核突㗎嚇，係咯，你點咁解咁核突㗎？係把人咁樣做啦。你啜唔啜先？人哋呢啲工人唔肯做㗎。仲有繳金咧，繳金咧。仲有繳金咧，賭金咧，你幫佢繳咩啊？你幫佢繳啊？通腸咧，屙唔出嚟，你用隻手嚟挖出嚟咧？我咁核突嘅小月，我幫佢請個護工啊，都係先盲有冇以為冇啊？棉花糖真係有嘅。乜嘢咁樣啊？但係你要呢啲護乜嘢工嘅？阿姐姐阿姐，你聽我講，但係如果你如果要呢啲護工嘅，有幾多人能夠做到啊？如果你老公唔係你，如果你家公啲腸啊乜嘢唔好嘅，啊？邊個能夠做到先？仲有最重要嘅就係咧，心靈上邊嘅慰藉。仲有咧，佢咁鹹濕，你自己都知道嘅。唔通你代替唔通你代替呢個女人咩？代替呢個女人嘅，你可以全部都立晒，但係你代替唔到佢啊嘛。你願唔願意代替佢啊？會有個特級護工噶嘛，小娟姐姐。咁特級護工可唔可以咩？特級護工可唔可以代表身邊嘅人咧？枕邊人啊？咩枕邊人？姐姐，我想問，當時咧，你知唔知啊？當時佢嫁過嚟嗰陣時咧，已經佢都同意咗係咁樣分配，佢唔要屋噶嘛，唔會話要我哋嫁住啲屋噶嘛，佢就有每個月3萬蚊就係個租收就算噶啦。但係佢而家唔係啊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如果佢瓜釘咗之後咧，咁你哋趕佢走㗎啦？俾佢唔係俾佢講埋先。咁你當時你反台你唔肯嘅話，咁嗰餐飯食唔落㗎啦。我冇反台，我冇反台，你唔好講反台。反台係咩？成張台面倒晒嘢啊！唔係，依家重點就係唔好打斷佢先。依家重點就係點解你老公同埋你個姑仔唔係同你同一陣線，倒戈雙向嗱，唔好拖時間，真係唔好拖時間，一點㗎啦，你講啊！咩一點啊？我咪同佢講咯。如果我老公唔係我家公8年歸老之後咧，咁我同我老公係咪俾間屋個女人住咯？冇話唔俾我。你依家唔好講呢啲廢話。你依家唔好講呢啲廢話，你直接講重點。點解你老公同埋你姑仔會倒戈雙向？咁佢哋就係驚咧，我家公身體唔好，就係驚佢身體唔好嘛。咁咪叫我算咯。反正佢都冇後，係咪啊？係咁樣噶嘛。咁問題就係話，你話如果轉咗佢個名嘅話，我哋冇噶啦。做咩轉佢名？轉咗佢名之後，佢中意俾邊個？咁如果我家公死鬼咗之後啊，嗰成層樓都係佢噶嘛，成棟樓都係佢噶啦。寫佢嘅名嘅話，咁佢轉去邊就邊度。咁你唔覺得嘅話，佢真係壓咗我哋嘅家產去嘅咩？當時啊，佢入門嘅時候啊，已經講咗話唔要噶。佢當時話冇話攞屋噶。咁既然係咁樣嘅，佢都係你哋嘅繼母，係咪先？咁如果你哋真係善待佢嘅，咁佢到老嘅，咁呢間屋係咪始終都係你老公嘅咧？你知唔知啊？如果我家公走鬼咗啊嚇，咁佢改咗價咧，咁
帶埋嗰成棟樓走㗎啦。咁都係佢嘅，咁我哋乜都冇㗎。咁佢都係應該嘅，你哋覺得正唔正常啊，姐姐仔？你哋我想問下你哋覺得正唔正常啊？我嫁咗一個大自己10年嘅男人，我係咪希望會揾個依靠啊？咁你哋乜都有咯，係咪先？我有棟樓啦，咁我而家個老公啊瓜咗老襯之後，或者10年20年，咁我真係改嫁嘅，咁呢棟樓我都係收得理所當然嘅。咩收得理所當然啊，小娟姐姐，佢改嫁咗唔係繼母啊，我哋冇叫咁佢唔係繼母，佢棟樓都應當啫。我嫁個老公，我得到老公一啲多嘢，係咪好正常啊？我自己嘅老公買嘢俾我嘅，或者我老公嗰啲財產嘅，我照顧佢到老嘅，我唔去我唔去搶嘅，正唔正常先？如果俾你啦，仙境，你覺得正唔正常啊？佢有嗰棟樓咧，好多人會候住佢噶，候住佢嘅係因為求住嗰棟樓嘅人子啊。如果過唔過姐姐啊，阿姐姐啊，我想問咧，你嫁俾你老公嘅時候咧，係咪就係候住佢屋企咁多家產啫？嗱，我就問一句，唔係本色哥，你等陣先。嗱，姐姐，我想問你，既然咁緊張你家公啲家產，咁我想問你，當年如果唔係知道你老公咁身家雄厚，佢老豆咁有錢，佢可以承繼晒佢老豆啲家產，你會嫁俾你老公咩？你當時選擇你老公都係想謀佢啲家產啫嘛？你有咩分別啫？我唔係，你唔係嗱你唔係，你同佢結婚之前，你唔知道佢屋企淨係得佢一粒仔嘅咩？你知道你個家公得你老公一粒仔啊？咁你咪嫁過去咯？你嫁過去，因為你都講啊嘛，佢依家係攞我個仔嗰啲家產啊！你依家嫁過去，你唔係同你老公去候住你家公啲家產，你依家話個繼母去候住個孫啲家產啊？你同個女人有咩分別啫？你同個女人冇分別嘅，你嫁俾人個仔係候住家公啲家產，係咪啊？咁你話個女人嫁俾你家公，又係候住你家公啲家產，你依家唔係維護你老公啲家產喎？你頭先一上嚟嘅第一句係話佢候住我個仔啊，第日佢個孫啊冇得分嘅啦，咁啊，你上嚟第一句就咁嘅喎。你依家係為咗你個仔，係為咗佢個孫而保留嗰份家產，係咪啊？係咪咁講啊？你講完啦係嘛？你同個女人冇分別嘅，你都係候住人啲家產啫嘛，有咩分別啫？我同你講嗬，我同我老公咧，我哋係自由戀愛，我哋係拍拖式嘅。我嗰陣時我知道，如果你老公冇錢，你嫁唔嫁？如果我老公係冇錢嘅，係啲農村坑嘅，你嫁唔嫁？你唔好雜亂歌病先得唔得嚇？我中意嘅係我老公，而且我同你講啦，嗰幾棟樓，如果我家公咧，佢話係俾我姑仔嘅，我冇意見，但係就唔可以俾佢個嗰女人。嗱，靚女，你講得呢句説話非常之好，嗱，大家都贊同。記住佢講過呢句説話，你中意嘅係你老公，你中意嘅係你老公，你做咩候住你家公啲感情生活？你做咩候住你家公啲婚姻生活？你做咩候住你家公啲錢俾邊個？你候住佢做乜啫？你中意你老公咪得咯？你老公賺幾多錢俾你使咪得咯？你老公留幾多錢俾你兩母子咪得咯？你候住人哋做咩啫？你候住你家公做乜啫？你不如同你老公離咗婚啦，嫁俾你家公啦，你家公仲有錢過你老公啊？嚇！你都話你一心一意係愛你老公噶啦，係中意你老公噶啦，咁你做咩干涉人哋個家庭啊？做咩干涉人哋嘅婚姻啊？做咩干涉人哋兩公婆恩唔恩愛啊？做咩干涉人哋咁辛苦咁多年賺嚟嘅錢啊？點解中意你老公，依家要候住你家公啲錢，你真係開玩笑啊！你頭先咪話講你老公，你咁眼紅我㗎？我把口唔賤，你把口仲賤啦！你頭先咪講你老公同埋個姑仔道哥雙向嘅，依家係咪？你而家就眼紅我有間屋係咪啊？你先咁樣講係咪啊？我使撚眼紅你啊！叫我咧就同我老公離婚，嫁俾我家公。你係咩人嚟㗎？你啲人咁樣結三觀正咩嚇？咪做，到我，咪做，叫你咪做啦！阿黎明，我想問一問你啊，我冇出聲喎。你個後媽嫁你之前有冇仔女㗎？冇啊，佢後媽冇得生嘅，所以佢家先草嘅啫。你諗住講嘢喎，我有個嗱咁啊，不如你啊，你剛才成日喺度罵我嗰時之下，你話叫我咧，你話叫我嫁俾我家公啊嘛，係咪啊？不如你嫁俾我家公啦，你咁眼紅啊？我有啲認喂，如果嗱姐姐，我同你講喎，唔係姐姐，我同你講喎，如果我嫁俾你家公嘅話，就唔止攞一間屋噶啦喎，我嫁俾你家公咧，我3間屋都同埋2間鋪頭5件貨我都要攞齊，你幾個仔女全部掃地出街死咗佢啦！
我支持你嗱，嘅咁你咪候住我家公嘅錢啊！你同嗰啲咁啊，你啲人三觀正。我嫁俾你家公，我知道我個家公有個咁撚貪心嘅新抱，我未死佢就咒我就候住我啲家產，我未死佢就等我死嘅話，我同我老公講啊，我話嗱，你呢啲就係你嘅新抱，呢啲就係你嘅你嘅仔，呢啲就係你嘅女，你未死候住你死，你未死候住呢啲家產，你未死就等你死去候住呢啲家產。我話嗱，你睇住啊，呢啲不肖子孫嚟嘅，你留俾佢托柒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我5個我3間樓2間鋪我都攞晒，我你就係眼紅啦嘛嚇！我洗撚眼紅，我依家住緊邊？去啦！你就係謀住家產啫嘛你。你呢個事好易處理啫嘛，你同你家公講，你又攞個居住權，就5批轉讓㗎，住到佢100年，咁咪搞掂咯。咁咪係咯，嗱你睇聽下呢個大叔講嘢，你聽下剛才佢哋講嘢啊，個個都話我後住啊。5批轉讓出去，順德有一個向嚟啊，就係我哋以前嘅領導啊，一樣係一模一樣係咁㗎，就係5批轉讓出去，你可以住多100年。嗱呢位大哥，你講嘢就好中肯啦，係咪啊？你睇剛才佢講嘢啊，佢話叫我離婚啊，同我老公離婚，叫我嫁俾我家公謀住喎，邊有咁樣教人㗎？嗰個死女人真係啊！我真係好似未見過錢咁樣啊！你又唔管咁多你個家公，嗱咁樣啊，但係你未見過錢啊，姐姐。所以話我話呢個大哥講得好中肯，講得好啱啊！人哋咧都會話俾佢8年，可以住到8年，係咪啊？我哋冇話唔俾佢住到8年，我亦都冇話乜嘢，佢每個月已經翻埋啦，都有噶啦。而家咧就話佢想攞呢棟樓嘅名過戶，你哋話係佢攞係啱，你哋話咧係法律上面咧佢係。姐姐你講多次，你頭先講咩啊？你俾佢住到8年，你俾佢住到8年，佢係合法，我有講過話唔俾咩？嚇？我有講過話唔俾咩？你憑咩俾啊？人哋係資產嘅本人，人哋係財產嘅本人，仲要你俾人住到8年，你有病㗎？我先冇病，你先有病。好咯，你把口咁乾咁臭㗎，你講嘢嚇。阿 Sam 哥啊，Sam 哥你都好多㗎喎，你有咩見解啊？你會點樣做啊？係咪？識過翻去上班，我阿芝阿 jo 唔識又唔嘢嚇，左講又講。咁你點樣？冇法律知識，咁你家公捐出去都得啊？點輪到你阿芝阿 jo 啫？你有權講乜呢啲説話？佢家公已經威脅咗佢啦，Sam 哥。阿 Sam 哥，佢家公已經威脅咗2個仔女啦，佢家公已經講咗啦，威脅咗佢嗰2個仔女嗱，你2個再嘈啊嗱，1分都攞唔到。新抱啊，阿芝阿 jo 啫，人哋捐出去都得。Sam 哥唔使激氣。冇話你作新抱啊，做仔都冇權干涉。Sam 哥唔使激氣。佢如果係捐咗去冇問題，但係就唔可以俾嗰個女人。到你唔講咩？你憑咩啊？你喺度發爛渣冇用噶，我就睇唔過眼。你姑仔哦，即係叫你老公將啲財產過俾你姑仔，你肯唔肯啊？佢講話最緊要就唔好俾嗰個女人，嗰個女人就候住。咩叫女人？人哋就合法妻子，你又嗰時要告人哋上嚟支咩招啫？哦，你呢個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你都係男女入花叢嘅人，我想問你一句，會俾你㗎？你都唔係一個好男人嚟㗎。唔係阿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。嗱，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嗱，大家都係女人，佢嫁俾你家公，你嫁俾你老公。嗱，調翻轉頭，嗰個後媽陪咗你家公咁耐，無論係病又好，心靈上又好，身體上又好，都陪伴晒你家公。調翻轉頭，你又係，你老公同你講，我所有嘢都冇得俾你㗎。我所有嘢都係俾啲孫嘅，俾啲仔嘅，你一個崩都冇嘅，到時咧你都係咁樣嘅啫，你只可以住到死住到老，你係一個崩都攞唔到，你仲要唔可以賣嘅，你肯唔肯啊？你老公咁樣寫遺囑，嗱，你老公咁樣寫遺囑，嗱，老婆，我以後啲財產咧，你一個分都冇嘅，我就係俾埋我個仔，俾埋我啲孫，俾埋我啲新抱，你一個崩都冇嘅，嗱，我同你寫張遺囑，你只可以住到死住到老，你係唔可以轉賣，唔可以變現，你肯唔肯？打個1啦，制嘅打個1啦。你肯唔肯啊？即係作為嗱，而家好多啊！你又我老公個老婆嚇，你今日假設做乜嘢啫？你等等先，姐姐。已經講咗啦。你聽我講啊，作為二婚女，好多人都係二婚女嚟嘅。咁你將心比心啊，係咪先啊？你一婚你好命，但係或者我哋有好多人經歷過第一段婚姻，第一段婚姻不幸嘅。咁我哋第二段婚姻係咪先？第二段婚姻我哋係我哋係希望有個好嘅結果嘅。咁邊個枕邊人唔希望擁有屬於自己嘅安全感嘅呢？有人話：哎呀，阿小圓姐姐啊，你叫我仙境落去啊！我想問下你哋有冇二婚嘅人嚟嘅？
咁呢個男人佢好多錢噶嘛，佢咪冇錢噶嘛？係咪先？佢攞屬於佢一部分啫，佢唔係話得一間屋啊嘛，佢3、4間屋，幾棟鋪面。咁佢臨老啦，佢都係靠呢個女人去帶嘅。咁俾一棟屋佢係咪好正常啊？人哋呢啲係保障，總嘅問題。梗係唔正常啦。檢討下，點解你主任姐姐會咁樣轉啲名額去佢哋後媽度咧？你自己你兩公婆檢討下你自己嘅所作所為。如果你哋係對人哋兩公婆好嘅，點會人哋會將嗰個鈎轉俾你後媽咧？你諗下嗰個女人之前嘅所作所為。嗰個女人之前結婚之前咧，佢應承咗話唔要層樓㗎，而家先至要改口㗎。你唔覺得佢係處心積慮嘅咩嚇？處心積慮就係謀家產。阿姐姐一早就係就係咁樣講好咗㗎啦嘛，而家要改。阿姐姐，教佢啊！姐姐錢學啊！有本事兩公婆嗱，不如你哋聽我講講啊！你哋聽我講講，我一個40歲嘅，我揾一個50幾歲嘅，我喺正值青春嘅年紀，我點解揾你個老公揾你個家公咧？唔通真係貪個靚仔？好似你話齋，佢知道佢嘅意圖不軌，佢亦都懂得佢嘅不懷好意。佢哋兩個，你話佢勾搭成奸咁，佢確實係咁樣。但係佢哋兩個都係成年人之間嘅遊戲，佢知道佢想要乜嘢，你嘅家公亦都想知道，亦都知道佢要乜嘢嘅喎。係唔係啊？小圓姐姐，如果佢一早開始，佢哋結婚之前咧，個女人表明態度話佢要攞一棟樓嘅，我同你講，我老公啊，我姑仔啊，佢哋絕對會雙手雙腳都反對嘅，因為佢哋入嚟之前咧已經話唔同意佢哋結婚㗎啦，係因為我家公寫好晒啦，咁先同意，結果住咗10年啦，佢又反對。你話你個 Sam 哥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好哋講嘢啊嚇？我講過你就一句，你講過，我知道，你講你係離過婚嘅，你就係識溝女噶啦。你理得人哋識唔識溝女啫？咁所以窒住晒啦，我而家講嘢。就係因為你個人嘅人品有問題，所以人哋先窒你噶。包括我今日上嚟，其實我哋專門懟你嘅啫。其實係，我知啊，你係不分青紅皂白噶嘛，你亦都係咁啊。你自己揾啲銀紙啊，你以後啊，你都全部啊，係咪啊？捐出去啦，或者一個分都唔會留俾你嘅仔女啦。啲人頭豬腦咁樣。你人頭豬腦，你放尊重啲喎嚇！你有幾個頭啊？你嘅豬頭，我人品真冇問題，就係你哋思想唔正。兩公婆啊！你哋思想唔正嘅啫。你哋家公嚟㗎，大把3棟樓歸你。啊，你好啊，你陪你家公阿 Yoyo， 話你家公鹹濕喎，唔鹹濕你有老公咩？你老豆唔鹹濕有你咩？阿 Yoyo， 喂，乜你講嘢咁樣嘅嚇？係呢啲咁鹹濕咩嚇？嗱，我哋唔好出聲住啦。呢個 Yoyo 咧，佢有獨特嘅見解。呢個阿 Sam 又係啊。你唔好鬧阿 Sam 先，你聽聽倒數第一咪先，倒數第一咪你講下。打靚女，首先你錯在咩嘢咧？有點係做錯咗嘅。啊，男人多謝真愛記嚇。你家婆走咗咁多年，佢揾翻個捧係對嘅。啊，但係咧，啊你話呢個女儲咗佢入嚟咧嘅情況啦，佢勾係之前佢老婆同佢家公嘅婚前財產。咩叫婚前財產？係嘛？婚前財產係留翻俾佢嘅大老婆嘅細路嘅。你結婚後嘅婚後財產，你呢個女人同佢家公按咗一次，就佢做仔啲冇權公事。但係你嘅婚益即係個轉俾佢嗰個繼母咧係唔啱嘅。你唔好下下啲人。阿 Yoyo， 咁你要聽下咯喎，佢已經有嗱，咁就算阿 Yoyo， 你聽我講嗱，咁佢係嗱，我以中立嘅角度啊嗱，咁佢咁多間咁多間鋪頭係咪先？咁就算話佢係婚前財產啊，佢留翻俾佢大嘅，咁好啦，我已經係將我啲屋啊樓啊，我已經轉晒俾佢哋嘅咯喎，係咪婚前財產佢走咗個嘛？係咪我有一半係屬於我嘅？係啊，但係你呢啲屋全部都係你之前嘅。個大老婆同個老公一齊奮鬥揾翻嚟嘅喎，你呢個繼母有咩權分啊？嗱，呢個 Sam 哥講得啱啦，佢哋啊，你哋講，佢哋所有人咧都話係我唔啱，話我有問題，話我應該俾晒我啊，俾晒佢喎，甚至咧叫我咧就話捐咗都正常喎，一個分都唔俾我正常喎。邊個有規定要捐俾要留俾個仔女㗎？阿姐姐，我希望憑咩話要留俾仔女啊？仔女好啊，留俾仔女。姐姐，我知道你有法律常識㗎。唔可以留俾嗰個女人。阿姐姐，其實你上嚟嘈，最終你係有法律常識嘅。如果你冇法律常識嘅情況下咧，你已經俾人掃咗出街㗎啦。你係有法律常識，你知道你家公咁樣做
你嗰個繼母家婆係可以攞到錢，你先至發爛渣嘅啫，即係唔可以講話你冇法律常識。如果冇嘅情況下咧，你就唔係咁樣發爛渣噶啦，你就已經係嘈到拆天噶啦。佢已經走緊法律途徑啦。係啦。嗱，呢個叫做呢個嗱，你聽我講啊，呢個 I 話唔能夠俾那是人家一家人同埋死去嘅媽媽一齊打拼嘅，咁你覺得合唔合理咧？嗱，連上嚟嘅評論員，你哋都可以講下嘅。情況我哋唔可以同佢，因為好多人可能依家將呢件事比作咗香港嗰邊某一個網紅，但係佢哋呢個情況，我相信唔一樣。你好，你好啊，真愛記憶。聽你哋嘈咗成晏晝。為咗呢個問題，咁不如你講下，你係當初嗰陣時咧，係咪同意佢做咩？你唔做婚前財產，你而家爭乜鬼？你有咩權利爭？有啊，有婚前嘅時候講咗嘅，寫好晒㗎，立好晒㗎，所有嘢都有。立好晒係咪有冇律師公證處公證過啊？冇你就冇出聲。有啊，間屋攞咗去公證過㗎。有你使咩緊張啫？個唔走啊！婚前財產係婚前財產，婚後嘅財產係婚後財產，有咩必要咧？係咪先？坐咗成晏晝有咩意思咧？唔係佢個，係因為咧，佢哋咧就係聽到我講嘢就話我三觀唔正，就係話我所有都係話我嘅問題。嗱，下邊嗰個哥哥佢依家嘅意思咧，就係話，因為佢哋依家仲有一棟樓係未轉名嘅，但係佢哋之前咧有講過呢棟樓。就算轉名唔轉名一個問題，但係人哋而家係夫妻，就算你家公過咗身，人哋有權住到過身，你要明白呢個問題。冇話唔係俾佢住到過身，而家係話佢要求咧就改咗咧寫佢個名啊！你知唔知？婚前財產，而家係我家公個名噶嘛。就算改咗都冇用㗎，明唔明啊？咁佢哋嗰班人啊，成上嚟嘅所有人啊，都係指責我話我唔啱，話我做咩要候住我家公人啲，話我做咩唔同我老公離婚，叫我嫁俾我家公。你有咩權去過問？就算係咪自己無能嘅話，就算家公留到家係咪？金身銀身又有咩用啊？係咪先？靠係靠你兩公婆，唔係靠係咪？阿大雄啊，你冇匿名連咪喎，我睇到你個人㗎喎。佢唔識匿名啊！佢唔識得匿名啊！你應該去香港㗎。唔係我係廣州㗎，你最簡單嘅，你知唔知喺我廣州㗎？我教佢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喺紅色嗰個格仔，你聽我講。明唔明啊？你聽我講。你聽我講。人都命死，你爭乜鬼咧？你講啊！係你依家拎唔拎都唔緊要㗎啦，你上咗嚟2次，全世界都知你係邊個㗎啦。係咪先？你繼續講。你又唔好嘥嗰啲錢咧。最主要咧，有咩好嘈嘅咧？係聽你哋嘈咗成晏晝，我都覺得好笑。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爬翻上嚟。咁你講啊，呢個真愛記憶。咁你有咩見解啊？所係咪？你家公命過身，你無逼去嘈。未過身。你越嘈咧，佢反而越憎你。係咪？我到時我賣晒我命細，我賣晒我係咪全部攞捐晒都唔留翻俾你哋？就咁簡單。呢個係最實際。呢啲係我自己賺翻嚟嘅，唔係你兩公婆賺翻嚟嘅，你夠清楚喎。咁而家我哋要講嘅問題就係話，我都唔，就算過咗戶俾你老公嘅，我都唔俾你，我全部攞去捐晒佢。你奈我何？係咪先？呢啲係我賺翻嚟嘅權利。對佢兩個嘢好嘅，佢自然全部留翻俾你個仔，留俾你老公。你係點樣去？你又點知我對我家公唔好啊？探好佢係咪？呢啲係。咁你何必上？好你都唔求人哋枕邊人吹個枕邊，而家咧搞到啊，要寫成棟樓俾晒佢，你知唔知？寫晒佢個名，你知唔知？如果成棟樓計嘅話，就算我家公死咗，你成棟樓嘅話，就算要分，都係新你諗下啦，我家公係咪啊？咁啊，跟住咧佢分嘅話就係我老公啊，同埋我姑仔啊，係咪啊？佢都有份噶嘛，唔可以話成棟俾晒佢噶嘛，最多佢就4分1啫嘛。點可以？就算捐咗我都認啦，但係唔可以俾佢成棟樓俾晒佢。我覺得佢就有心計。幫你冇錯，你明？假如你家公你而家都沉迷喺金錢嘅漩渦裏邊。你老公揾個第二個飛起你又得到咩啊？呢個係後話，我唔想同你哋做呢個假設。咁你都話假設姐姐個家婆帶人帶走咗啦，嗱你家公死咗啊！嗱，姐姐，你由你上嚟到依家呢個話題已經嘈咗個半鐘啦，第二個連咪都冇時間㗎啦。你係靜下，我問你，既然係咪證明咗係婚前財產，
嗰個女嘅，就算佢到時過咗佢部，佢一樣係阿嫲加咗佢名啊嘛，一樣係攞唔走噶，因為佢冇仔冇女，明唔明啊？佢打官司打唔贏你哋，你何必去嘈咧？呢啲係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好難講。唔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好有心機㗎。佢之前咧結婚之前已經講好咗話唔要㗎，而家先改口要啊。唔係姐姐，唔係你哋唔好嘈住先。唔係你哋唔好嘈住先，因為佢冇時間啊！你哋唔好嘈住先，因為佢冇時間啊！佢剩翻都係5分鐘嘅啫。嗱，姐姐，我想問你，嗱，我問清楚你最後一個問題：你家公嗰3間屋去做咗財產公證未？去做咗婚前財產公證未？我想問你，呢個冇係咪直播間嘅？唔係你咩原嚟㗎？我就係問你呢件事嗱，佢嗰2間鋪，梗係做咗啦。做咗你2間鋪同3間屋都做咗婚前財產公證係咪？係咪正係啦？咁做咗你仲驚乜柒啫？咪就係咯，有咩好驚啫？到時打官司佢都打唔贏。咁佢話要將個名寫埋俾佢個名啊！我就驚住一隻記憶。嗱，真愛記憶，我依家咧就嗱，佢落咗去啦，佢唔交，我先至講，就係因為佢家公未死嘅嗰個婚前財產公證，佢家公係可以係本人去取消嘅。因為佢哋兩姐弟嗱係啦，因為佢兩姐弟逼得個老豆太緊要。你再咁嘈咧，到時我全部賣晒攞去捐晒佢，你來我何乜？係咪先？就算佢家公將啲婚前將啲財產做咗婚前所有公證都好，因為你兩姊妹逼得個老人家太犀利，所以憑佢本人係可以去公證處取消呢一筆公證。我要將呢啲財產重新分配，我要取消我之前嘅公證。只要佢家公取消之前所有嘅公證，佢家公係可以重新分配財產。佢兩姊妹包括佢可以一個崩都冇。係啊，嗱，佢依家可能就係因為我家公而家未死，佢成日吹枕頭風，係咪啊？你知唔知？你點知我對我哋家公唔好啊？你哋喺度解釋嘅咋？而家咧，嗱，我唔講對佢好唔好啦。你哋唔好出聲住，等我講講啦。嗱，我等咗咁耐啦，終於都有機會到我啦。嗱，咁我唔講你好唔好啦。嗱，我只係講咗俾你知啊，姐姐，每個人都有愛嘅權利。每個人係咪有愛嘅權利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。咁我揾一個人同我共度餘生嘅，咁我往後餘生，我俾啲多嘢我自己嘅老婆，我有冇錯？幾廿歲人愛咩愛啊？小婉姐姐。咁點解你哋可以愛？我50幾歲我就唔可以愛？點解？你諗下佢愛你乜嘢啊？50幾啊？佢就係唔愛我啲乜嘢，但係我都需要去愛。點解你哋可以有兒有女？你哋一家人團聚，你有幾多時間喺我身邊陪伴我？你哋去旅遊會唔會拉埋我一齊去？你哋瞓覺會唔會拉埋我一齊去？家嫂，有乜可能？我先50幾歲，我正值壯年，我點解唔可以去擁有一個自己嘅伴侶？佢可以擁有自己伴侶，但係佢唔可以剝奪仔呢個權利噶嘛。咁我哋冇剝奪你嘅權利啊，大佬啊！我咁多財產，我已經將冚唪唥財產已經俾晒你哋，我只係寫一個名嚟保障我自己嘅老婆啫。點解我連最後我點解我連我自己嘅老婆都保護唔好？點解？乜嘢啊嚇！人哋感冒而家佢成棟樓過戶曬俾嗰個女人啊，係個女人唔知啫嘛，係個女人剝奪我哋啊，係個女人好有心計啊！如果你老爺覺得你哋呢班人係值得俾嘅話咧，佢絕對後邊都會俾曬你哋。但係問題佢依家覺得你哋唔值。咩人唔值㗎？一日到黑就係因為個女人喺度吹枕頭風。吹枕頭風。多謝呢個叫香戀嘅朋友仔嚇。唔好瞓埋一張床，嗌佢哋分床瞓最好嘅。我覺得姐姐啊，我覺得唔係話俾唔俾曬佢啊。正常嗰啲道理係講唔通嘅。唔係啊，姐姐，你按法律啦，法律係公正嘅。嗱，你講即係就算我唔好話我道德綁架，我乜嘢都好啦，你按法律順序去做咯。如果你話覺得唔公正嘅、唔公平嘅，我知道你一肚子火練過上嚟，但係我相信每個人，我撇開呢啲，我覺得你我覺得你家公咧已經做到非常之好噶啦。可能有好多人懟我嘅，自己有仔女嘅。我覺得你家公做得非常之好噶啦。
小姐姐，因為我話俾你知啊家公。之前唔係咁噶，而家攤喺張床度先係咁樣噶你咋。冇理人哋係唔係咁先，因為呢啲財產係佢揾翻嚟嘅。你激嬲咗佢，佢3棟樓都賣晒，2間鋪都賣晒，特登去買一個套間，2公婆住。你到嗰陣時，你成家人好似狗都冇咁錢噶啦。話俾你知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啲婚前嘅財產㗎，你知唔知我家婆都有份㗎？我以前你家婆嗱，你聽我講咁好，你家婆有份唔可以俾晒佢㗎嘛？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有冇？佢而家要我你有分一冇？半啊！嗱，你家婆有份好啦，佢將你家婆嗰份係咪俾晒佢啊？佢咁多間屋好冇？俾翻晒嗰啲仔女啦，係咪一半我分一半？我將我前妻嗰啲一半我俾翻晒我啲仔女啦，咁係咪有一半係屬於我自己㗎？而家唔係一半喎，而家係3份俾咗2份喎。而家係3份，因為咧，你知唔知啊嚇？佢有仔有女㗎嘛？要分都分成咁㗎嘛，唔係成棟俾晒嗰個女人啊！咁你哋有所有嘅財產㗎嘛，姐姐？改晒佢個名，而家成棟樓，你知唔知啊？佢住緊呢棟樓，佢要緊呢棟樓，係本身就寫住我家公家婆個名㗎。佢而家咧就係話想我家婆名踢出去，改成嗰個女人嘅名㗎。你話我點忍得落啊？姐姐使乜你忍啫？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頭先都話啦，嗱，3棟樓，1棟已經俾咗你姑仔。1棟已經俾咗你老公，即係你2公婆，咁即係話你家婆嗰份，你家婆你家婆嗰份，你個姑仔同埋你老公即係你都已經攞咗㗎啦。咁依家剩低第3係啦，依家剩低嘅嗰第3間屋。同埋嗰2間鋪係你家公咁多年嚟幾廿年嚟佢自己嘅勞動成果，佢自己嘅勞動財產得益。咁我自己嘅財產勞動得益，我自己點解唔可以解決？至於我老婆嗰份，我已經分咗俾佢，分咗俾啲仔女，女有一棟，仔有一棟。係咪啊？咁我已經分清楚㗎啦喎！要俾晒嗰個女人啊！你依家就係、你依家上嚟，由始至終，最終到依家個半鐘頭，你始終都係你要將你家公自己嘅勞動成果都要剝奪埋。你要將你家公自己依家未死嘅嗰個產權，包括金錢。都要剝奪埋，你要將呢一個女人陪伴咗你家公10年嘅青春時間。金錢你都要剝奪埋。多謝呢個朋友仔嘅係咪啊？咁我想問，咁佢每個月都有人哋使㗎，佢每個月都有中收㗎。你哋明唔明啊嚇？呢啲係人哋嘅自由，人哋命。我同你講，你冇經歷過咧，你哋唔會諗到我咁樣㗎。如果你哋會喺呢個位置，你知道㗎啦。你到依家都想將你家公嘅嗰個勞動成果都全部剝奪晒。我換句話嚟問你啦，你哋之前咧公證好咗所有嘢咧嚇，分配好晒，安排好晒啦。而家咧嚇，10年之後個女人咧先至改口嚇，話想要成棟，你唔覺得佢獅子開大口咩？你唔覺得就係個女人處心積慮嘅咩？我唔覺得呢個女人處心積慮，我覺得呢個女人佢係應得嘅。係啊，人哋既然娶咗婚嚟，人哋有咁嘅權利。我覺得呢個女人係好命嘅。係啊，人哋就有咁嘅權利。人哋有咁嘅命啊，姐姐。姐姐不如咁樣啊，你將心比心啊，真係嘅。你家公好難先至揾到乜嘢咧？好係咪先？人哋就係咪？佢而家就好有心計，好有心機。佢咁個女人處心積慮10年啦，先至爆出嚟而家。如果當初咧，如果佢係講咗話要成棟樓嘅話，我同你講，我老公同我嘅姑仔咧係唔同意佢嫁入嚟。唔好再重複啦，冇如果㗎。嗱姐姐。咁你嗰啲女人放心機嘅咩？嚟嚟去去就係個女人咧嚇，唔安分守己係嘛？都唔知。可唔可以停一停啫？有啦，都仲唔夠啊！